性癖，我細個嘅時候受過一啲嘅創傷，我大個嘅性癖係想人哋毆打你。佢細個會經歷咗啲乜，令到佢大個之後會想玩排泄物呢？撩點樣玩咯？蛀牙同埋意外懷孕有啲咩共通點？掹出嚟呢下係得唔得嘅咧？千祈唔好。好啊嘛。Always on air，我係阿傑。另外 Paul 薯條皮，咁我哋今集咧繼續有我哋嘅性教練 Irene 喺度啦。咁我哋就趁住咧教練喺度，我哋不如就問或者應該講下咧，我哋知道坊間對於性有啲咩誤解，好嘛？咁我拋張肉先啦。咁我自己個人比較好奇，即係對於性呢一個範疇比較唔熟悉或者好奇嘅位就係性癖呢樣嘢，或者一啲特別啲嘅性癖，甚至乎會唔會有啲性癖係叫做病，係一種病呢？有冇呢一種咁樣嘅講法咁樣？我哋如果專業角度啦，我哋唔會去 define 一個性癖為正常定唔正常嘅，我哋會尊重大家嘅 preference，即係佢可能中意某一樣嘢，我哋尊重佢中意呢樣嘢。就算佢好喺世俗嘅人眼光覺得好怪，咁但係有一個位去到佢傷害緊自己，傷害緊人哋，我哋就會介入咯。嗱，如果講傷害呢，咁就舉個例啦。咁譬如即係譬如 SM，OK，咁你知 SM 係會涉及好多唔同嘅係啦，某程度嘅暴力係啊，某程度嘅暴力可能要鞭佢啦，可能要攞滴蠟啦，甚至着高踭鞋踩佢啦，咁樣呢啲又算唔算係傷害緊嘅一種咧？唔算，因為佢只要係佢學過，佢識得點樣去運用呢樣嘢，而佢雙方即係佢玩緊呢個對手啦，佢雙方係 agree 嘅，覺得我 OK 進行呢樣嘢，而且係有安全地去進行，有 safe word 嘅，咁我哋可以接受。哦，即係有得學，係咯，學 SM 喺邊度學？我就係知有咯，我就係知有，我就係知有你哋就學。其中一個啲OK，我哋呢個職業係有啲同行咧，係直情特別進修呢樣嘢嘅。我自己都有上過，但係我未去到專係 coach 呢樣嘢咯。即係因為可能身體係咪有啲部分你一打佢就會死掉，所以你唔可以打嗰啲位咁樣，類似打暈精係嘛？如果要佢暈精，會暈嘅呢啲唔打得，其他呢啲無關痛嘅大髀打得咁樣。但係好難過，即係有啲人咧就要瀕死嘅感覺啊嘛，佢就覺得好係窒息啊、箍頸啊、膠袋窒息，我哋都會教嗰啲，其實都會教佢。譬如我哋講箍頸啦，係你撳到個喉嚨，冇錯，係啊，唔好撳到佢個我哋叫 windpipe 呢啲位。如果箍頸箍到講唔到 safe word 咁點？嗱，佢都冇講。我講唔到啊！唔係，其實講真，如果你唔中意勒人哋叫你勒佢，好難落手。即係你無啦啦你叫我，跟住你講乜聲？呢個位你勒住唔好，佢要唞氣呢啲位置。但我覺得難啲係，我想勒佢，但係佢俾你勒唔 OK 啦，梗係唔 OK 啦，係嘛？即係所以你要揾翻個俾你勒咁唔咯。揾勒咯，揾第啲咯。但係佢中意勒我問咗一個問題先，我想問，譬如嗱，就 SM 呢個特別嘅玩法啦，你喺你接觸過嘅或者聽過嘅故事，其實普唔普遍嘅？因為我自己或者我就冇聽過身邊嘅人其實真實有做緊呢件事，咁但係我想知道其實係隱藏喺呢個都市裏邊呢件事普唔普遍嘅咧？非常普遍。SM 有興趣嘅人，我諗10個有5個。喺香港定係喺外國？你世界各地都係。哦，咁一陣乜就香港而言，你接觸得多唔多咧？個比例聽翻嚟好多。唔係佢係有興趣啊，定係有想了解多啲啊，定係佢熱愛呢樣嘢咧？可以叫玩緊，或者有佢會係佢唔一定係去到話着高踭鞋踩另一款嘅，佢可能係中意少少嘅掹頭髮啊、打 pat pat 啊，呢個都已經係其中嘅一種。咁你都中意喎？哇！你講到好似我打過去，人哋會誤會啊，大佬。我成日咧聽到一啲咧，即係譬如上網啊，或者睇一啲即係所謂嘅甜故啦，我都會覺得，我以為有一啲所謂嘅性癖係一啲虛構故事，但我想即係好奇一問，係咪真係會發生？即係譬如可能，我覺得咩為之虛構故事咧，就係真係玩大小二便啊，玩血啊，甚至乎係真係要受傷到係真係我要就係斷，真係瀕死啊，係真係面都紫晒嗰種感覺，即係唔係虛構嘅。
唔係虛構，我哋玩聽講排泄物係點樣令到你好難理解喎。係咯？點解會令到個人有快感咧？玩嘔吐物、扣喉都有啦。係嘅，嚇最係嘅溝喉唔係係一定玩嘅，唔係扣喉，佢開心啊！你扣，我即係扣人哋。佢扣自己，即係佢扣人。即係佢可扣人哋。唔係佢有啲係中意扣，塞啲嘢落個口度咯。哦即係佢中意想嘔嗰個感覺啊！啊我係咪真係咬住嗰個？ gagging 係我哋會哦講係嗰啲叫咩話？sorry。 gagging，哦，佢係一個玩嘅 term 嚟，gag 即係我哋叫咩催吐嗰個感覺。哦，佢係有啲人係中意呢個感覺嘅，就會玩呢樣嘢。咁但係其實我諗化解大家嘅迷思，嗯就係點解會有呢個性癖？嗯首先性癖咧，其實大家可以都諗下自己中意嘅嘢。嗯係性癖往往咧係同你內在小孩有關嘅，內在小孩係係指你 inner child 啦。咁係講緊你可能細個嘅時候冇接觸到某一樣嘢，缺乏嘅某一啲嘢，甚至係創傷，會形成你某一種嘅性癖特，定需求，係一啲需求。即係如果撇除 sex 嚟講，內在小孩本身就係一個存在喺你心入邊嘅一個小朋友，跟住你細個嘅一啲經歷啊嗰啲，佢仲存在咗喺你個人度，導致你個人嘅 behaviour 會係點咯？假設嗯我細個嘅時候受過一啲嘅創傷，我係被毆打嘅。係咁我受過創傷之後咧，我大個嘅性癖係想人哋毆毆打你。打我嘅。咁呢個的確真係，或者有機會你係想打翻人，或者調翻轉係啦，或者我係冇得到某一樣嘢，嗯而我好想得到嘅，咁就同你內在小孩有關。嗯，我跟住落嚟想問嘅嘢有少少 offensive，我覺得，但係我都想問，我哋咁都話係 fans 係咪？咁嗰個人佢細個會經歷咗啲乜嘢，令到佢令到佢想玩大個之後會想玩排泄物咧？啊，佢可以係同羞恥感有關。佢係細個嘅時候係啦，佢被侮辱。哦，佢想侮辱翻人哋啦，或者佢係想重新經歷翻佢被侮辱嗰個感覺，咁會同排泄物係有關。咁但係一開頭 Irene 你有 clarify 翻我哋話，其實有性癖唔代表係病啦。咁但係好似呢個咁樣，頭先呢個 case 啊，咁就一定係佢心理係有啲走偏咗，未必係病嘅，但係走偏咗，所以先至會有今時今日佢嘅諗法噶嘛。咁呢樣嘢你哋又算會唔會話要算係矯正？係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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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冇對佢嘅身體造成傷害，冇對佢嘅生活造成問題，我哋唔需要糾正佢。但係只要你情我願就 OK 啦。係啦，咁樣冇錯。但係我哋可以幫佢理解點解自己會咁樣，因為當佢唔理解嘅時候，其實佢有機會影傷害緊人。哦咁佢理解到原來我係咁嘅，跟住佢咁佢飄咗先至去內在之後，可能佢就冇咗呢個癖好啦。又或者佢開心地去接受呢個癖好。哦，係啊，咁要另一半都開心接受先得喎。佢亦即係如果另一半接都係另一半受唔到咧，咁可以就要係首先理解，係理解咗接受咗啦，跟住去開解佢。你另一半係接受唔到呢樣嘢，你一係就唔要呢個另一半。哦即係排泄物應該唔多人啱啊嘛，哦，又真係有比你想象嘅喎，中多可能。又想象中係又多。比想象中多噶，係尤其是點尿話點樣話嗰時？係咯。我少有興趣喎。我覺得呢啲係簡直係虛構出嚟，我唔覺得係會發生點啊。樣可以玩到呢樣嘢咧？我就聽過食屙落口咯，啦嘛，聽得最多係屙落身體部位啦，係屙落口啦。咁呢個咧係同 power，我去控制你。你而家冇咗 power 啦，因為你跪喺度屙尿喺你身上，哦呢個係好似奴隸 power，咁係啊係。係啊咁呢個係其中一樣。即係透過一種羞辱佢嘅但係其實佢個膀胱都好犀利，都隨時可以哇！想。我就係諗緊屙唔出咁點啊！我以為係屙定咗一堆，跟住嗱，因為攞出嚟我以玩嗱作為男性或者我嘅知識嚟講咧，男性係如果你係處於一個性興奮嘅時候，你係屙唔到尿噶嘛。嗯哦咁但係女性係可以嘅，係嘛？可以，即係咁應該係呢個 case 係通常係女性 override 㗎屙落去男性度咁樣。啊兩邊都有噶，因為佢哦你想啊嘛，佢只要你唔知道點樣想同時存在係嘛？係咯，因為我覺得唔經 make 驗所談就應該係屙唔到噶嘛。佢只要唔知可想咯能。其他人得啊。佢好多時係佢已經即係佢入咗間房啦，佢已經個腦海諗，我而家就係要屙尿喺你身上，哦，佢係 ready 佢個咗，意識係啊，佢做咗呢件事先，好強勁嗯， ，OK。係啊咁我想問下，好深啊頭先有聽到 Irene 你有分享就話，有啲人除咗玩大小二便之後，真係會玩埋血㗎，係咪？我想問所謂嘅血係咩咧？
有啲人會玩經期嘅血啦，嗯有啲係會有準備一啲血包嘅，呢個我都有即係唔係聽過嘅。玩自己啲血有啲係啦嘅，有啲係玩血包嘅，咁但係有啲咧，我哋就真係唔建議，都會介入嘅係自哦，新鮮嘅要咁佢多數係玩自己嗰啲，定係玩人哋嗰啲？佢係純粹倒落都有咯，係咪啊？如果冚好咗嘅又一齊玩咯。哦但係我覺得呢啲一定係要冚好嘅，唔係你呢一種玩唔到嘅嘅。內在小孩又係 from 啲咩 trauma？啊！呢啲就真係可以好多創傷，即係可能佢本身細個經歷咗啲唔好嘅事情。嗯咁我想問聽，其實佢已經係一個病人啊！呢啲我哋一定會介入嘅。轉介，因為佢傷害緊自己亦都傷害緊但係如果話玩血包咁就 make sense 啊！呢啲啦。個就可以去理解。有啲我聽過一個係佢係有呢個vampire 嘅 fantasy，哦，玩咁即刻血包覺得好似好 normal 喎。係啊，我冇覺得 normal 我想唔係佢係 normal 啫 Halloween 一個 film 咁樣啫嘛，佢好似 role play 佢當係啊佢有呢個，因為佢玩血包，佢唔係攞人哋嘅血。即係咁，佢應該都同時中意咬人嘅喎，係佢扮咯，即係白係啦。因因為我唔能夠理解，就係我覺得你玩得呢一啲啦，其實已經唔係關性事啊，因為你玩大小二便，你玩血呢樣嘢，學你話齋，我係滿足我嘅權力嘅感覺啊，或者等等啦，彌補創傷啦。咁呢樣嘢唔關性事，因為佢做呢啲嘢，佢唔會，同時都有快感噶嘛。係啊，佢會特別興但係嗰塊奮咯。咁係性係性會性咩？係嘅，佢我會嘅因為性入邊係可以包含呢一啲感覺。哦即係唔係無啦啦對住一個是但嘅人做到呢樣嘢。哦可能都會嘅，但係你未必經佢同意咧。我想而家做噶嘛，大佬。我想搞清楚一件事先，譬如以 SM 嚟講啦，係有分 S 同埋 M 噶嘛，咁係打即係我以鞭打為例啦，咁係鞭打嗰個人會達至到有快感啊，定係被鞭打嗰個？兩個都有 M 底啊，我未聽過啊。係啊，有人做，有人 M 底做我就係聽過 M 底，即係你會俾人虐待你好 high 咁樣，但係咁我會因為透過勾人嗰個透過勾人就係 power 咯。而得到高潮咁啊，係呢樣嘢我都唔係好理解。佢令好難有好難想象可以達有個到嗰個境征服界啊！感咯。如果你理解係就係你都玩開佢啦。有權力。好似嗰啲變態殺人魔咁樣啦，即係我要虐待完你，即係我未必需要性侵你噶嘛，即係我虐待完你之後，其實你呢樣嘢都可以得到 power，但係唔關性事噶嘛，可以。唔係喎，你有冇聽好多連環殺手就係佢喺殺人過程得到性快感啊嘛？真係都有。你睇翻 My 我覺得 Hunter，我呢個 extreme 連環殺手就可能 extreme 咗少少。就偏咗呢個。偏咗偏咗咁。即係上網睇咗好多匪夷所思嘅嘢，譬如可能有啲真係真實嘅案件啦，即係譬如喺暗網度可以睇到嘅案件，我係真係唔能夠理解哦。原來呢樣嘢係真係會直接令到你嘅，甚至乎有高潮啊，即係令到你有高潮啊。咁我係有少少哇大開眼界咁樣咯。啊，頭先你都有分享嗰個頭皮啊係啊，因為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一個按摩器咧，即係真係純粹按摩個頭皮嘅啫，就係一啲好似有幾隻爪咁樣八爪魚咁係啦咁樣樣掹下按摩個頭掹下。係頭先我聽 Irene 講係有人係可以透過呢一件事去得到高潮，可以。身體其實好多唔同嘅部位都可以有高潮，係頭皮啦、耳仔啦、頸啦、後頸、前頸啦，跟住係甚至就咁皮膚啦、腳啦、腳趾啦，都可以有高潮。咁啊，睇下你咁咪好容易自己。咁會唔會好容易？即係我假設係啦。啦如果我係皮膚都會高潮，咁我好容易唔小心。咁我諗唔係手臂嘅，被動觸發係咪大佬係啊，唔會係啊，哎呀我殘咗，我拍翻你膊頭咁樣。如果有嘅都，我諗呢個世界真係咩人都有嘅，咁可能都有一個咁樣。好咁好正喎佢，長期興奮，長期興奮喎。好正咩？咁你長期係困擾箍住個身啊效你不過真係有困擾噶。如果太容易高潮嘅人，佢都會有困擾。咁即係早泄。即係你講男定女？男女都會，佢太容易啦嘛。咁男當然有早泄問題啦，但係女嘅話咧，其實每一次高潮嘅時候佢好攰，佢不停咁高潮嘅時候，其實佢好辛苦。即係高潮會攰嘅，會，我唔知啊。誒咁又嚟到一個嚟到一個性教育嘅提問啊，就係咁。譬如以一個女性為例啦，咁喺一個適當長度嘅一次性行為裏邊，咁佢應該會嚟幾多次係合理咧？啊！我哋又唔會可以唔會又唔會令到佢你有冇問過太人咧？攰嘅話，冇啊？咪咯，你而家咪就係一隻佢話冇咪賴嘢，係咪
你都唔會咁即係問。因人而異，因人而係咪異，因為有啲女仔係可以喺一次嘅性行為入邊可以達到幾十次嘅高潮，嗯，咁呢個都唔會咁佢咪好攰？佢係嘅，但係因人而異啊嘛，佢可能呢個係佢嘅身體好好 normal 幾十次喎，係可以嘅，但係有啲一次都冇。 sorry 啊，我想問下，我唔好理解高潮會攰嘅意思係個身體會好攰，定係生理、心理都好攰，因為佢每一次去高潮嘅時候，佢嘅肌肉會收緊，佢收緊而爆發嗰一下，佢全身嘅肌肉都用緊力，哦咁佢已經會攰咗一次。因為我一路都以為頭先你講嘅攰啦，高潮係攰啦，我一路都喺度諗緊點為之攰咧？因為 suppose 可能你進行緊性行為嘅過程入邊，你覺得攰係好多因素，體力係一個最大嘅因素啦。咁頭先我就咁聽你講話，譬如假設有一個人佢真係敏感到我掂一掂你，你都會高潮嘅。但係其實佢冇，即係可能有機會佢咁樣坐喺度，佢冇做任何嘢噶嘛。但係你嘅意思就話佢咁嘅狀態都會攰。因為只要佢達到高潮嗰一下，佢譬如佢係陰蒂高潮啦，咁佢達到陰蒂高潮嗰一下咧，其實佢啲肌肉會收緊，盆底肌會收緊，然後佢爆發嗰一下，佢係用緊好多肌肉。所以佢每一下嘅高潮，佢都係做緊運動。咁你 imagine 佢幾十次咁樣做運動，佢係脫水啦、攰啦。你有冇試過㗎？好似跑馬拉松。我哋男人你有冇試過㗎？就冇呢個苦惱啦，因為你冇理由有幾十次啊。冇咗啦。男仔就真係難嘅。咁我又最後啦，咁譬如頭先提及到可能透過耳仔會有呢個顱內高潮啦，或者頭皮啦，或者皮膚，咁係同一樣嘢嚟嘅，係嘛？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嗱高潮亦都每個人有唔同嘅定義嘅。咁譬如係我哋常見嘅陰蒂高潮啦，陰道高潮啦，即係體內高潮，呢兩個係女仔嚟講最常見嘅高潮嚟嘅。仲有其他嘅咩？就係頭先講嘅皮膚啊、頭皮啊、哦耳仔入邊啊，咁呢個感覺咧就又係每個人唔同，因為佢就唔 exactly 係嗰個感覺，因為你唔係刺激緊個性器官啊嘛。哦，但係以我哋嘅經驗啦，聽翻嚟啦，佢哋嘅感受咧，都係有啲似有一個爆發感，即係佢係又係儲一個興奮感，同你嘅高潮一樣，就係儲興奮感，然後爆發出嚟。咁有啲人會形容為係打冷震咁樣。男仔有冇嘅咧？有，我去採耳有聽過好多。咁佢會點樣啊？佢係男仔會直情係嗌出嚟，會嗌係。即係其實佢係應該好痕好敏感啫，係咪？啊，唔係㗎，唔係。即係嗰種嗌法，你 feel 到係唔同一嘅。樣嘅。有人幫你撩下耳仔，好新奇啊！呢個對我。保護自己嘅耳仔嘅。係咯。唔係，我都想問一個就係關於女仔高潮。咁我哋成日睇我哋日本老師教我哋，就係我哋成日都見到一個名場面，就係潮吹啊嘛，即係佢高潮嘅時候。咁呢件事係真定係假嘅咧？即係你想撩潮吹嗰個行為究竟點樣發生啊？嘛，唔係，首先係唔係真嘅？係咪真係會興奮到會呢個程度？定係只係戲劇裏邊嘅戲劇效果咁樣？真嘅，呢個絕對真嘅。呢個喺我嚟緊一集我自己都會講喺我個 channel 嗰邊，因為我為咗係要破解佢係真嘅，我自己去學，然後練喺我自己身上。有得學嘅咩？有，因為我需要教我啲 client，所以我係學點樣令到自己有呢樣嘢，然後去教邊個教？我去教佢。唔係啊，咁你都要學啊，你都要學咗先。咁我都有我嘅老師嘅。哦，想知咩係？潮吹同高潮嘅分別，咁呢個可能學術性少少，因為我哋講嘅高潮啦，係譬如 G 點高潮啦，咁你隻手會伸入去陰道啦，咁你去摸大概3至5 cm 個位，就會有一個鞋鞋地嘅位嘅，咁呢個係女仔嘅 G 點，咁佢刺激佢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個好似酥麻嘅感覺啦，係舒服嘅，咁刺激呢個位置咧係可以達到呢個體內嘅高潮，即係 G 點高潮啦，咁但係潮吹咧唔 exactly 係呢個位嘅。咁我哋發覺啦，咁每個人亦都唔一樣嘅，你都真係要去試下伴侶個身體啦。係 G 點前少少，其實佢 high 到 G 點嘅，但係後少少呢個位置咧會有個位棘住，即係再入啲係咪嘅意思？少少嘅啫，啱啱喺 G 點後邊，你一路刺激 G 點嘅時候，佢會有興奮感啦。但係佢放鬆咗之後咧，就要揾一個位置，你會 feel 到有個球體嘅，佢會有一個波波嘅形成。咁你慢慢去棘住呢個位咧，去刺激。但係就唔可以用手指咁樣啦，因為唔夠力。
你 feel 到佢有個點樣？個球體嘅時候咧，係係要好似拋鑊鏟咁拋啊！真係你平時睇片你見得多啦，哦，係加藤老師係啦，但係我發覺呢個形容好啊，拋鑊鏟啊，係拋佢。哦，咁你就會 feel 到佢開始有水聲，你真係要聽佢係有水聲，咁佢就差唔多 ready 噶啦。咁 ready 嘅時候，佢就會去噴啦。咁但係有一個方法咧，女仔係可以自己試嘅，因為我發覺如果女仔咧係自己用嘅話啦，係隻手係唔啱角度，亦都冇咁嘅力度，係係做唔到嘅。嗯，反而要買一支不鏽鋼嘅鑊鏟，棒，點解要不鏽鋼咁誇張咧？好誇張。佢有啲棒係有重量嘅，係咪要重量嘅？要重量，因為我哋冇力啊嘛，哦，所以係需要個力按壓嘅程度咁誇張啊！需要，因為潮吹咧，佢係需要好大嘅力度去按壓嗰個位，佢先至可以達到呢個噴射。學到嘢未？學到嘢嘛，兩位女士學我翻去煮學練咗拋鑊鏟，今晚就翻去因為我唔識煮餸嘅，今晚就翻去拋鑊。今晚拍係咁拋咩料？因為我一直都有即係有啲即係對於呢件事有啲疑問啦，到底係做過分戲劇係啦，定係真但係有嘅？一樣嘢一定要記住，係好容易受傷嘅，即係因為好多人嘗過度用力試幫係啦，另一半想潮吹啦。第一佢冇剪好指甲，我哋唔建議直接用手嘅，真係戴個套。哦用 condom 可以係就咁套住哦隻手，唔好整親另一半。另外咧就係佢要足夠興奮同埋用足夠嘅 loop。如果唔係，你係會整足夠嘅咩話親潤滑劑，咩係潤滑劑會整親哦，人啊。咁有冇分話係咪潮吹體質？即係冇啲人係其實佢係呢件事係發生唔到喺身上面，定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呢個可能性㗎咧？呢個你之前知睇嗰啲女優嘅訪問咧，係佢要做到咁嘅效果咧，佢係拍之前係飲勁多水嘅。哦，呢個係誤解嚟嘅。係啊，我都覺得係好大嘅呢個都係誤誤解解，因為 Irene 老師講話，你即係實在睇得太多日本師傅教你哋嘅嘢，其實入邊好多都係人哋係嗰啲訪問嚟㗎。佢冇錯嘅位係佢要飲足夠嘅水去補充佢嘅水分，因為佢會流失好多水分，所以佢要補充水分。但係你話飲好多水先至會有水去潮吹咧，又唔係唔係嘅。佢短短3分鐘5熱刺嗰啲喎，你仲嗰啲咁誇張嗱喎？喺我哋 move on 去下一個迷思之前，我問埋最後呢個關於呢個問題就係咁潮吹佢嗰啲液體係咩嚟？係尿啊定係唔係尿咧？因為潮吹嘅液體咧係會從陰道同嗰個尿道一齊出嚟嘅，咁多數其實係喺個尿道出嚟會多啲嘅。佢經過咗尿道嘅時候，佢係含有尿液，但係佢主要嘅成分咧係從一個叫 skin glands， 我唔記得中文叫咩，有乜線係一個係嘛？應該唔係，但係佢係一個生產呢一個液體嘅羊水嘅 glands 咯。嗯係啦，咁佢因為佢有呢個分泌物喺入邊，所以點解啲人去抽即係去化驗嘅時候會發覺，咦佢唔係尿嚟嘅，哦因為佢含有呢一個物體喺入邊咯。嗯但係佢的確含有尿液，所以 OK 佢係有啲人話但係佢呢個物哦體啊，淨係貨呢個潮吹用嘅啫，係咁特別。佢潮吹入邊就會含有呢樣嘢。好啦，跟住就嚟討伐你啦。究竟我哋好咩？其中一個我覺得你比較多嘅誤解就係，可能我哋男仔啦，咁為即係最大嘅途徑去接觸到一啲我哋以為係正確嘅性知識，就係跟我哋嘅日本老師去學啦。咁我想問多唔多呢啲即係透過睇 AV 去學翻嚟嘅嘢，係喺現實生活中係即係你應該咁講，你哋會唔會推薦或者建唔建議去學習作參考係啦，唔建議，因為其實嗱，訪問下兩位男士，係你哋細個睇 A 片，你都會飛咗頭尾，你會睇最精華嘅部分，定係你會好用心咁去研究前戲呢樣嘢？我諗多我諗睇劇多少本咯有了解過咯係。咯，睇下個劇本，睇下個演員嗯，咁樣咯。我哋都尊重選成套即係成個製作嘅，我哋都本身都欣賞電影啊嘛。因為連個片尾我哋都睇埋我睇嘅。睇下邊個導演啦，同埋當然要但係我喂咁發覺有個問題就係日本嘅好多時啦，拍係日本 AV 啦，佢係會掂幾下嗰個女仔就已經好興奮。佢係冇去太多去 zoom in，其實呢樣嘢應該點做？
哦，咁變咗好多時，譬如有啲青少年啦，佢就係會覺得我直接我硬咗我就插，咁佢咪冇咗。其實我要點樣去令到女生愉悅，或者其實性呢樣嘢唔係淨係抽插咧，佢就冇咗呢樣嘢咯。咁如果一個男仔佢長期都淨係用呢樣嘢去學習性，咁佢就錯咗咯。所以我哋唔建議淨係用呢樣嘢去學習咯。正確嘅途徑應該係點咧？性教育我啦 coaches 啦，性教育啦，同埋而家喺美加嗰邊咧興起一樣嘢叫 ethical porn，即係有道德嘅 A 片。佢個道德呢一 part 唔止係對導演嘅要求、演員嘅要求、真實度，而係佢嘅有教育性。因為青少年第一個 ETV 咁啊，類似，但係有啲咩準則去，即係有啲咩準則去 define 呢條係一條有道德嘅 A 片咧？就係真實度啦，佢嘅演員啦、導演啦，都係有審查嘅。咁佢有個 board 去睇佢係咪有道德性，有冇教育知識？亦都係真實度就係教育知識。咁佢都好睇嘅，佢都係一個令人可能有性慾嘅 A 片啦。但係佢呈現出嚟嘅嘢，無論係嗰個人嘅身形、皮膚顏色，佢做緊嘅嘢係真實咯。即係唔會有嗰啲電車痴漢系列咁樣，係咪？但其實我覺得你揀可能揀演員咧 fantasy 你揀個你一睇就冇性慾，但係佢又做俾你睇，咁你係知係學嘢嘅時候。咁佢咪達唔到一個應該冇咁 extreme 嘅。我諗頭先都有講話係興奮嘅目的咯。如果佢唔係想你興奮，佢想你學嘢啊嘛。係啊，兩樣都學到啊！即係睇 ETV 又要學到嘢又好睇，咁好考個演員睇 ETV 都睇得好開心㗎嘛。嘛。其實咧，你唔發覺咧？我聽人哋講話咧，所有好多 A 片啊，多數咧個男主角咧，佢哋個樣咧都係岩岩慘慘差啲噶。佢哋唔出樣噶嘛，好多時。都有出樣嘅。佢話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係要啲人睇嘅時候，佢有代入感啊！即係如果你下下都揾好靚仔或者好靚女，你覺得拍偶像劇嗰，你冇代入感啊，你冇真實感，所以我覺得個樣貌長相其實真係唔會話點樣去影響。我就真係老實講，我就少留意男士嗰 part 嘅，係啦，即係佢好冇樣嗰啲，我通常都冇留，真係唔留意噶啦，係啊，我通常睇女仔嘅啫。OK， 所以呢個就係點解要有 ethical point 呢樣嘢。因為教育好多嘢，即係你唔係淨係用男士嘅角度去睇 A 片噶嘛，咁我哋女仔冇理由次次都係睇日本 A 片就係一個好靚嘅女仔，佢又好容易就會高潮，即係呢個係我哋睇到嘅角度啊嘛。但係調翻轉美加而家就係男女嘅真實度好高，但係你睇到又會覺得係愉悅，同時又學到嘢咯。明白。咁我有第二個迷思啦，就係我喺上網嘅時候成日都會見到人哋講，就話咧佢哋會研究點樣係為之最安全嘅避孕方法。咁你話即係用安全套嗰啲就已經係好 basic 噶啦。咁我見過有一個女孩子啦，咁佢就講話佢覺得喺離 M 期間，如果你進行性行為嗰，佢覺得係最安全嘅，甚至乎可以唔做任何避孕措施嘅。唔 make sense 喎呢個。離 M 期間都唔應該進行性行為。係咯，嗱，第一個問題啦，咁首先係應唔應該，第二就係安唔安全。唔安全，因為佢嘅論點就係覺得當然唔會第一二日可能冚冚聲啦，即係可能我諗就係埋俾可能第四、第五日咁樣。點解我會覺得係咁樣咧？就係因為月經嘅原理就係你個粒卵子冇受到孕啦，跟住然之後佢就會連埋你啲營養啊等等啦，就會剝落咁樣啦。咁既然佢做緊排出嘅呢個動作嘅時候，就 suppose 就唔會有一粒新嘅卵子可以着到床等到精子結合佢嘅論點係咁樣咯，係分開噶嘛？佢冇錯晒嘅。佢的確冇錯晒，因為我哋排緊月經嘅時候，佢的確身體係做緊排出呢樣嘢嘛。咁所以就算佢有精子入到去嘅時候，你個卵子你已經剝落咗排緊出嚟啦。咁 suppose 咧，你可以着床嗰個機會係好低嘅，但係好低唔代表零啊嘛。佢都有咁嘅機會，而且精子係可以逗留喺身體噶嘛。佢可以逗留幾耐㗎？如果冇記錯，好似係70，唔係死嘅咩？幾好似72日，係大家可以 search 下幾耐，佢係有個小時嘅，好似係。咁所以佢係啊，所以佢未必話真係零嘅機會咯。同埋我甚至係聽緊最近啦，有一個講話，
子宮環係99%係避孕率嘅，呢個喺女性身上應該係最高嘅避孕方法。但係美國有一個女仔個 BB 係掹住佢個子宮環出世。我有睇過，我睇過 IG。係啊，所以連一個咁安全嘅措施啦，都係有漏洞。咁就整定。係啦，係啊，所以冇嘢係定100%。但係即係以普遍以唔採取呢啲，即係譬如子宮環或者結紮呢啲措施，咁其實最比較 recommend 嘅方法都係戴安全套。普遍啦，係安全套係會第一個選擇咯，係大家最方便。咁佢有97%，有啲96啦，甚至95%。大家睇清楚個盒上面有寫嘅。我會唔同嘅。係啊，唔同牌子、唔同材質係唔同嘅。哦，大家可以翻去睇下個盒。真係學到活到老學到老啊！係哦，呢個最普遍，但係亦都有啲係用女性 diaphragm 啦，即係我哋擺一塊好似佢有啲似踢足球嗰個網，即係佢係網住。咁呢個係可以擺入女性身體入邊嘅，係隨時擺嘅。係啦，咁佢就每一次進行性行為之前就擺呢樣嘢。咁點拎翻出嚟咧？有伸隻手入去攞翻出嚟，同月經杯一樣。係咯，係好似棉條咁樣嘅 concept。係啊，未聽過，我都冇聽過。我哋以前讀飽嘅時候有讀過嘅。所以避孕方法好多嘅，但係普遍係用套咯，呢個最方便，因為。但係我而家聽喺 Threads 上面咧，或者即係新一代可能對避孕呢件事係可能嘅意識係薄弱啲，因為畢竟我自己年青嘅時候啦，可能都即係對呢件事都有意識嘅，即係雖然都係膽大妄為咁樣，係都膽大妄為，但係我覺得即係好可能即係而家比較我唔知係咪因為性教育唔夠嘅問題，就好多可能都會即係傾向相信掹出嚟就 OK 啦咁樣，即係會有呢種講法。我哋都有見到呢個問題，即係其實第一係個 media 啦、電視劇啦，佢哋睇好多 YouTube 啦，咁本身已經係吹捧緊一個性愛自由、性愛即係一個好 easy 嘅一樣嘢，佢會被灌輸咗一個 message，再加上學校冇教，屋企唔講，咁佢個信息就更加錯誤咯。咁又加上佢哋又大膽啲啦，呢個 generation 係一個大膽啲嘅 population 嚟嘅。咁種種嘅東西加埋一齊嘅時候，唔係話佢哋缺乏晒性教育嘅，而係會擔心咯，即係擔心佢哋會唔會因為呢啲因素而做唔適合嘅選擇。或者係知唔得晒咯，我諗係，即係可能今日再聽都有好多細個學好似唔係咁講，或者細個冇講得咁清楚。係咯，掹出嚟咪得咯，咁樣掹出嚟呢下係得唔得嘅咧？千祈唔好，好啊嘛。個原理係，因為其實你嘅即係精液啦，我哋講叫 pre-ejaculation 啦，中文頭先有未有人講過中文嘅前列腺液？咁佢係入邊其實已經有活躍嘅精子喺入邊嘅，咁其實一滴已經夠啦。即係睇下你好唔好彩，你咁好彩就已經中啦。睇下你同你個小朋友有冇緣。你個子女緣係強嘅話咧，咁就盡量唔好啦。同埋真係好多意外發生，即係啲男仔話我控制到，其實控制唔到，就好多嚟嘅啫。Lucas，我諗起一個好 old school 嘅笑話，係關於呢件事，就係想問下大家知唔知道蛀牙同埋意外懷孕有啲咩共通點？食得太甜，掹得太遲。好啦，我呢個 test 做完咗。OK。我仲有嗱，完咗呢個仲冇關於呢一個避孕嘅迷思。如果冇，我就問。好，我就問咁作為即係譬如喺性呢方面 Irene 嘅知識比較多，我就問其實性同埋愛，你覺得或者喺書本上係咪即係一件分得開嘅事咧？又或者如果我係學即係譬如我咁樣舉例咁，我係可以分開嘅話，咁係咪一個會唔會係一個即係咪一個問題咧？咁樣訪問下大家，性同愛可以分開嗎？我覺得係可以嘅。我覺得唔得，我都覺得唔得。
我覺得可以。但係可能我講得少少，因為我覺得好多人咧，即係覺得即係我哋啦，譬如可能性同愛唔可以分開啦。最主要嘅原因係可能係因為我要好愛你呢個人，所以我先至可以同你有性。但係調翻轉頭，如果我好愛你，而我哋兩個之間嘅性生活係唔協調嘅話咧，都有機會行唔到落去咯。咁所以我就唔知我呢個論點會唔會令到你哋都會有動搖咯。即係譬如你哋成日都諗咗，我唔一定要愛呢個人，我可以同佢發生性行為。咁但係調翻轉頭，你好愛呢個人，但係呢個人唔肯同你發生性行為，或者你哋嘅性生活唔協調，其實可能你哋都唔得嘅。都未必嘅，可能都得嘅。我就想睇下本身你哋話覺得分得開，如果有我呢個前設嘅話，你哋會唔會有動搖咧？其實唔好有性行為就已經唔講愛唔愛啦，係唔識就係嘛？就冇需要講愛唔愛啦。點解分得開嘅？咩啊？點解分得開咯？點解分得開問阿傑咯？我嘗試代入下，嘗試代入下。係我諗點得？我好肚餓，咁但係我可以唔一定係食你煮嘅嘢噶嘛？係咪？佢煮都好食喎，咁樣係啦，應該咯。咁咪嗱，咁達到咗我填飽個肚嘅目的。補充少少，我好肚餓，但係唔一定要食我最中意食嘅嘢噶嘛。我食咩都得噶。但係你食嘅嗰樣嘢，首先你都要喜歡，你先會食噶嘛。喜歡唔係愛啊嘛。所以即係好簡單去問就係，你如果曾經有個 SP， 曾經有個 one night stand， 你愛唔愛呢個人？你唔愛啊，但係你可以同佢發生好好嘅性行為，因為都有一份喜歡喺度。冇錯。你可以喜歡，即係有 feel。你唔需要去愛佢。即係完全你唔可以完全冇感覺嘅。係咯，所以我想問，如果你對嗰個人完全冇感覺，係唔可以發生嘅。都有啲人可能得㗎，係啊。睇下你估下咩環境咯，即係都好睇情況嘅。頭先你話分得開，我就以為你係對呢個人完全冇感覺嘅情況下都可以。我就以為呢個係分得開。我覺得點樣都會有啲感覺，但係嗰種感覺可以係好感，譬如我對你嘅歐陸嘅好感，有酒精薰陶之下嘅嗰種感覺，唔一定嗰種感覺係你散發出嚟咯。我知坦白講，我冇試過係一個嘅情況。OK， 我絕對冇試過。但係我點解話我相信係分得開咧？就因為咁呢個世界你係可以透過俾錢去買到呢個服務噶嘛。咁斷估你俾錢之前你唔愛嗰個人啩，係咪？咁既然你俾咗錢行得入去嗰間房，你都可以做到，咁就即係分得開咯。呢個嚟做比喻，如果唔俾，誇張。唔係啊，我咁樣諗啊，我個類比。我而家問多一次啊，可唔可以？唔係，我就想翻頭先，但係你頭先分析咗點解你覺得性同愛可以分開啦？咁個調翻轉頭，就頭先我講嘅前設就係，譬如可能我好愛我老婆，但係我老婆俾唔到我需要嘅性生活，我哋唔協調。咁既然你哋分得開嘅情況之下，你哋會點樣處理咧？定係其實最尾我講到底，原來大家都分唔開嘅。個前設係大家都分唔開。即係佢直接啲問就係，如果你老婆而家俾唔到你想要嘅你啦，你會唔會去 seek for 第三個人？定係你會點樣 settle 呢件事係嘛？係因為你話分得開啊嘛，你話自己搞掂咯，係咪？只能夠係咁樣啫。即係喺上線我。你啊，你陰我，講到文縐縐啦，想線我。我好奇啫，我想嘗試動搖下你哋講話分得開啫，因為如果你最尾你講話其實我都會寧願自己搞掂嘅，即係我可以接受我同我另外一半嘅性生活唔協調嘅，咁換句説話，其實你都唔係代表你係即係分得開㗎，我覺得。唔嘅。唔係，咁我純粹係 respect 佢。唔中意呢件事啫，反而佢代表佢做唔到啊嘛。佢分得開係，即係譬如佢好愛佢嘅太太，而佢唔可以做呢樣嘢。佢分得開嘅話咧，所以佢自己解決咯。佢好愛佢，但係佢唔需要喺太太身上得到呢樣嘢。咁樣分開。但係你可以解決方法就係攞我嘅卡片，係幫助你嘅另一半。係解決我太太係咪？我太太係冇呢個問題。OK，咁仲有冇啲咩新嘅，或者可能 Irene 你有冇聽過，即係你做過咁多 consult 啦，或者可能聽過 story 入邊啦，你覺得最大嘅迷思係你覺得哇好荒謬啊？點解你竟然會有咁樣嘅諗法嘅咁樣？或者最 common 嘅迷思，最 common 聽得最多嘅係真係高潮同潮吹呢樣嘢。
係有好多女仔係唔知自己有冇嚟過高潮呢個問題，哦，係聽得最多嘅。而且好多男仔好自信地去講，一定有，一定有高潮，係啊即。係個男仔高潮佢，唔係個男仔好自信，覺得定佢嘅另一半一定有高潮。我每次都令佢有高潮咁。你知唔知啊？我知唔知咩啊？唔知自己有冇高潮過？我好愛我老公㗎。我全家都好健康。我全家都幸福喎。得唔得啊，老公？唔係佢應該咁問，其實佢真係有權唔知啊嘛。你啱啱講嗰樣嘢係咯，佢有權唔知噶嘛，佢未試過，或者原來有試過，佢都未必知嘅。啊，你講女仔，女仔本人女仔係本人，啊，佢係有機會唔知自己有冇嘅，嗯。係啊，但係可以，但係邀請大家翻去自己咁唔係，試下。但係你點樣同佢講？你點樣話俾佢知佢有咧？如果佢答佢就問你，啊，我係會解釋，其實高潮係有個感覺嘅，統一個感覺，嗯，就係係層疊式嘅喜悅感，然後會有一個爆發點，會有一個感覺係係啦，會 release 咯。咁呢個感覺咁難忘，佢應該一定知。個男仔冇，男仔你會有射嗰下，所以唔需要解釋。但係會層大佬疊感咯，係咯。都有咁，你 feel 到佢 build up 緊噶嘛？應該係，即係你唔會突然之間由一啲 feel 都冇佢哋，突然之間就所以係等於嘅，等於即係或者你計數添啊？啊，我都明我意思係0-100定係唔係，我意思係即係嗱我覺得最好嘅佢有發射就等於佢係擁有係啦，係哦，唔會係哦咁，但係個過程咧，你就可以想像係火箭發射咁樣咯，係即係佢唔會係突然即係佢突然間零咁聲飛佢出去噶嘛，佢一定係有點火，跟住慢慢睇住佢慢慢升空咁係啊樣，即係女仔都係突然間零，跟住就跳咗100咁，哦一定咁就有女仔好好喎，可以好多次，男仔都係得一次。係嘅，但係女仔冇着數，但係我哋好可能淨係你得一次羨咧慕男仔。喂，你點？你短時間內我睇下有幾多次？你年紀大啊，我年紀係有啲大嘅。我哋唔想探討你，我想叫我問 Irene 先，最荒謬嘅迷思係咩？聽過哇，點解咁最荒謬啊！除咗我覺得男性自信呢個對我嚟講好大嘅，覺得好荒謬啊！你班人太自信啦，對唔住咁講，即係佢講到自己識飛咁滯嘅，真係㗎，真係㗎。真係有點？哦，佢係覺你得會唔會有時忍唔住笑啊？我真係要搣自己，真係。但係你唔可以，其實係咯，你一笑就唔專業噶咯分享下你聽過，即係佢自吹自擂講自己好勁嘅，我有聽過有一個講話肯定有高潮㗎啦，點會冇高潮？即係我就覺得哦係，咁佢一定好犀利啦，即係佢可能閱女無數啊，跟住係好有經驗咁樣。咁但係之後佢解釋嗰種高潮，純粹呢個我聽過好多次，唔止一個分享嘅。佢就話因為佢流汗面紅，佢有聲咯。哦，即係個女仔，個女仔表達。我唔知咩叫演技啊！唉呀，冇睇戲真係學唔到嘢。即係佢我覺得係啦 misunderstood 咗係咩一回事？佢以為流汗即係人哋交咗戲俾佢啊，哦佢又自己自我滿足晒。所以呢個就係日本 AV 好多時我好擔心嘅一個位，就係當你睇到佢永遠都係講啊，我就嚟咁但係啦。我覺得嗱，你交戲係好事啊，係咪先？如果你其實冇感覺，你唔喐，咁又對個男仔好大打擊噶喎。但係你可以真實地係你俾啲回饋佢，即係要有啲交流啦，咪瞓咗喺度咁樣，跟呢個住交流。我又唔知喺度做緊乜，你又就嚟分場。頭先 Irene 個點係唔係交唔交戲，而係啲男仔以為你流汗就係等於你高 get 潮錯。咗個誤解咗，誤解咗係啦係啦，佢以為我喺 A 片入面睇到嘅嘢就係真實嘅高潮嗰個反應咯。哦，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好荒謬嘅一件事。係啊。咁我想問下，以你即係呢個職業嘅身份或者可能視角度出發啦，你覺得喺香港就香港嚟講啦，你覺得點樣可以喺性教育上面可以做得再好啲，或者可能有冇啲咩 suggestion 可以俾下啲可能而家青少年或者觀眾啊想吸收呢啲資訊嘅時候可以點樣做咧咁樣？其中一個就係喺譬如呢啲 podcast 啦，即係大家係對性呢個 topic，首先我哋唔尷尬先，我哋肯講呢樣嘢，咁大家可以係接觸到呢個 topic，然後有唔同嘅途徑啦，譬如性教育者啦，我哋嘅 coaching 啦，性治療師啦，其實我哋有一個 community 嘅，都係希望大家係可以聯手做呢樣嘢。咁無論係一啲教育 workshop 啦，走入學校啦，咁但係呢一啲咧係必須要大眾去接受，我哋先可以入到去咯。
咯。嗯，因為而家我哋個問題係大家唔接受唔講，我哋都唔敢去做咯。因為我覺得個難處就會係，即係你會諗啊，到底一個咩歲數先適合做一個性教育呢？又或者如果我喺即係舉個例，可能中四，我同中四學生做一個性教育，咁我會唔會係太早做？又或者會唔會鼓勵咗佢去試呢？咁你知呢啲係學校會好抗拒噶嘛？即係只有機會抗拒啦。但其實以前中學嗰啲好似你中一開始已經有呢好似啲小六已經學緊㗎咯喎。但我哋以前我唔知你哋嗰啲係點樣啦，即係可能係比較皮毛啲嘅性教育。哦，呢個就係性行為啦，哦呢個就係乜乜乜，呢個就係月經，即係會係呢一啲嘢。我覺得你冇得咁諗啊！你唔教佢都會有機會去試嘅。係，即係呢個就係個兩難咯。我覺得越早話俾你知，等佢唔好咁好奇咧，或者你真係忍唔住要做啦，你起碼有基本知識咯。同埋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會相對應該要好阻滯，因為可能而家資訊即係周圍都有，即係可能後生嘅人都會傾向自己上網去揾係咩回事，即係多啲呢啲途徑，佢哋反而容易接觸到咯。同以前比，你淨係靠學校嘅講座，係好似而家 suppose 應該suppose 佢哋應該而家嗰個知識量要多啲，但係而家嘅人知識量又好似相對冇咁多。因為就係你太容易接觸到好多各方面嘅資訊，你冇辦法保證啲資訊啱唔啱啦。學阿 Irene 話齋係咪 ethical 啦嗰啲嘢，咁你好容易你可以接收到錯嘅嘢噶嘛。又或者你有誤解，但係你以為你知咁樣，呢個先係最危險啊嘛。我哋可以參考下類似，我最近聽到加拿大有啲學校啦，我覺得可以參考嘅係佢哋會由小四開始已經教性教育，但係佢係教身體嘅啫，佢教身體嘅人體學啦，可以咁講。然後去到小六開始咧，係容許家長選擇，佢俾唔俾呢個小朋友去參加，而佢學嘅嘢就會越嚟越深入。咁然後咧，佢哋會俾呢個資訊屋企由家長去教。但係所以由家長去教仲難，仲尷尬，係仲可能喺華人社會先喺華人社會仲尷尬。唔係，但係呢個如果得就一早教，因為呢個都係學校嘅難處嚟嘅。我學校如果我自己單方面覺得要推行啦，我同中三、中四學生做一個深入嘅探討。咁但係可能有啲家長唔同意，喂，點解你教我個女呢啲咁嘅嘢？點解你教我仔翻嚟讀書唔係嚟學呢啲咁嘅嘢？咁佢就會怪責學校。所以佢頭先就係講有 option 咯，所以我覺得係想佢學多啲就俾佢學多啲，都係一個好嘅處理方法。係。我覺得透過呢兩集之後，我哋更加認識咗，即係譬如可能性教練嘅工作啦，亦都可能幫我哋腦補咗一啲可能之前喺性教育上面嘅一啲迷思咁樣啦。咁我都覺得，如果真係好多無論睇緊我哋觀眾又好，年輕人或者青少年都好咁樣啦，我覺得有任何疑問都好，都唔好 hesitate 去可能尋求一啲專業嘅意見或者揾啲專業嘅人士啦。咁如果可以嘅話，可能我哋之後就補翻 Irene 嘅 contact，可能喺翻我哋個 description box 度啦咁樣。咁如果最尾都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啦，咁就都歡迎大家可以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嘅。咁另外我哋呢個 podcast 喺 Apple 啦、KKBox 同埋 Spotify 都可以聽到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